Hi everybody, this is Dr. Adrian Low. I'm a clinical psychologist and I'm also the president of the Hong Kong Association of Psychology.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劉英健博士，我係一位心理學家，我亦都係心理學協會嘅主席。通常咧，我哋作為一個人類咧，好多時候都係會有個傾向咧，係同其他人比較嘅。咁啊，作為一個心理學家咧，我可以同話俾你聽，通常比較咧都係得兩個後果嘅，一係就超級驕傲咧，一係就超級沮喪，係啦。咁就建議大家咧就要首先aware 我哋有咁樣嘅傾向啦，咁啊讓到我哋咧去同其他人溝通嘅時候啊，或者係去上一啲嘅social media 啊、Facebook 啊、Instagram 啊、Snapchat 啊，咁我哋都要留意啦。我哋就千祈唔好墮入咗呢個嘅去比較呢個嘅陷阱。唯一一樣嘢我哋可以比較係咩咧？就係比較我哋自己，可以比較我哋以前同而家嘅我有冇進步到，係啦，或者比較我哋而家同埋將來嘅我，係啦，咁啊呢個係會比較健康啲嘅比較嘅。咁如果你嘅創傷係真係好嚴重嘅話咧，都建議大家咧，或者你覺得都係好唔開心啊，冇失去咗好多希望啊、盼望啊，咁又咧要打呢個 SPS 呢個電話，咁個電話咧就係2382000023820000。